下半部分嘅呢一條片呢，就會係講我哋去呢個水上樂園嘅。咁有啲咩特別呢？咁大家就要睇埋落去啦。即將轉左，然後到達目的地。首先就係嚟到呢個水上樂園嘅入口啦。行到腳跛系列，唔怪之得佢有啲咧係話可以搭 lift，搭 lift 係快好多。係，我係揀咗行樓梯嘅 fast pass， 所以要行上去，都幾高下呢度，啊，有啲高啊。佢哋呢度咧，呢邊係快啲，樓梯 fast pass 係快過電梯有排快。咁佢呢度就有個乘坐嘅教學指南啦，同埋會見到好多人排隊。咁我哋呢條隊其實就已經係 fast pass 㗎啦。如果冇買係齋排隊嘅話，好似要係排成粒鐘嘅。佢呢啲已經係最好玩嗰幾項遊戲咯。咁你可以見到佢其實啲設施都幾完善下，幾好。咁我哋當日去玩呢，嗰個時段就係5點至9點嘅。咁因為我哋下晝其他嘢做，跟住我哋就夜晚去玩啦。咁我哋唯一最唔滿意就係漂流係要俾20蚊去租水泡啊。然之後我覺得最好玩嘅呢，就係呢個咩磁力炮水上過山車。佢係玩嗰個時間係玩得最耐嘅。佢嗰個滑水道呢係最長嘅，咁係會有啲2次加速、3次加速咁樣嘅。咁佢唔知係用咩原理，唔知係咪即係磁力啦。但係我覺得其實應該用啲水加速衝咁樣咯。然之後呢一個就係咩搖滾巨輪啦。咁佢就係有個嘢不停轉嘅喺入邊，係我第一次見呢個項目啦，可以話係佢係玩到想嘔嘅，因為係不停喺個密封空間係咁不停轉，咁係就係嘔啊！玩完之後係有啲恐怖，有位小朋友嚇死啲小朋友啊！咁呢一張就係我哋 Fast Pass 嗰條手帶啦，上面就會顯示晒我哋可以玩嘅項目，每樣玩一次。跟住我就好好奇，究竟呢啲地下裂開係去製作時係咁啊，定係慢慢變咗咁呢？咁整體上呢個水上樂園呢，係刺激過香港嗰個海洋公園嘅。其實係咪真係磁力衝落去咧？咁我覺得去長隆呢個停車場個園區俾錢泊車嗰啲做得幾好，嗰啲 system 可以唔使等佢哋逐個俾錢出閘。咁跟住就去咗間食牛扒嘅餐廳食啦，咁就幾出色嘅，係啊，可以望到唔錯噶，真係。不過價錢都唔係話特別平。咁我哋嗰日埋單好似都600零700蚊咯，咁都有翻個水準嘅，係唔錯，幾好食嘅。咁餐飯係有對 live band 喺度，係幾有 feel。咁呢度我哋就出發返歸㗎啦，咁就大約揸188公里，揸2粒鐘左右啦，咁啊返到去啦，係咯，好快嘅啫其實。咁我哋呢條片去到呢度呢，就差唔多完結啦，因為我哋都落高速啦，咁啊就之後就返香港過關，冇乜特別嘢影。咁大家如果中意呢啲片嘅話，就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出嚟啦。咁我就睇下嚟緊拍啲咩片啦。嚟緊可能我想賣咗部車去拍條翻新一部車嘅片。但係諗緊拍翻自己呢部 DC5好啊，定係賣咗佢？咁賣咗佢都有10萬零蚊，咁啊買部平啲嘅車咯，咁啊唔使抌咁多錢出去啊，起碼多啲budget玩。咁依家諗緊點樣搞？
大家可以留言話多知點搞好，係咁先，拜拜。